賽嘅賽事嘅。多謝晒。哇！我見到咧，而家呢邊啊，郭家明啊，已經咧手尖拔頭籌，已經咧差唔多上到呢個9分區啦喎。另外咧，我見到咧好多藍健兒咧都已經一分分上到差唔多9分區啦。快啲開始！黃永輝都上到去最上9分區，係咁搶緊啲包咯喎。所以咧，唔同嘅賽員咧都有唔同嘅策略嚇。我呢邊咧有一個健兒，佢咧就專攻緊呢個1分包，係咁塞落個袋度，應該係想咧攞呢個代平安獎。平安獎啊！我覺得所以係啊。唔同選手都有佢哋唔同嘅策略啊。係啦，而家見到咧差唔多咧大部分健兒咧其實都已經上到頂啦。咁啊有一啲咧就係有個策略就係攞緊呢個3分包啦。係啦，有一啲咧就係攞緊呢個9分包嘅。係啦。我見到好多包都跌咗落地下喎，咁各位選手記住一定要將個包擺落自己個袋啊，先會計分㗎。係啊，記得搶包之餘咧都要 make sure 嗰啲包咧擺翻落你個包袋入邊嘅。係啊，最緊要唔好擺咗喺對手嘅袋度，咁就益咗對方㗎啦。哇！我見到啦，差唔多9分包咧都已經攞晒咁滯咯噃。差唔多清咗啦。記住啊！你哋一定要喺限時之內落翻地雙腳着地咧，先計數㗎。千祈要自己預翻啲時間啊！最緊要安全雙腳着陸。係啦，我哋喺最後1分鐘會提醒各位選手嘅。好啦，我見到咧，其實咧9分包都真係已經冇晒啦噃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嘅策略咧，應該就會慢慢落翻嚟呢個3分包區嘅。係啦，哇！記住睇住啲時間啊！見到啲包越嚟越跌得多喎，記住一定要將啲包擺喺自己個袋度啊！係啊！所有選手而家都開始我見到呢個3分包嘅區啦。急到滿晒啦！哇！仲有1分鐘，仲有1分鐘啊！各位選手，注意啊！預翻時間落地，雙腳落地。慢慢要落翻嚟啦，預翻好啲時間啊！加油！見到有啲選手都開始去翻1分包嘅區域嗰度開始。係